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嘅福音講到，耶穌去咗一個法利賽人西滿嘅屋企食飯。當時有一位女人，好多人都話佢係罪人，但佢帶住一瓶香油嚟，企喺耶穌腳邊流眼淚，用頭髮抹乾，再用香油抹同親耶穌嘅腳。西滿心裏邊覺得奇怪，咁諗，如果耶穌真係先知嘅話，就應該知道佢係罪人。耶穌就對西滿講咗一個比喻，有兩個人欠債，一個欠多，一個欠少，但兩個都撞唔到，結果債主全部赦免咗佢哋債。耶穌問西滿，邊個會更加愛債主呢？西滿答，梗係嗰個被赦免得多嘅人啦。耶穌話，你答啱啦。耶穌再同西滿講，你冇為我洗腳，冇親吻迎接我，但呢個女人用眼淚同頭髮為我洗腳，一直親吻同用香油抹我嘅腳。雖然佢嘅罪多，但佢愛得更多，所以佢已經被赦免。最後耶穌對女人講，你嘅罪已經赦免，你嘅信德救咗你，平安返去啦。呢個故事教我哋，無論我哋犯嘅過錯有幾大，只要有悔改嘅心，都能得到赦免同被愛。嗰個女人雖然俾人視為罪人，但係佢信靠耶穌，願意忍受羞辱，真誠咁敬愛同埋信靠耶穌。我哋有冇試過因怕俾人判斷而唔敢靠近耶穌？我哋有冇願意悔改同愛心，好使耶穌靠近我哋生命？耶穌話，你嘅信德救咗你，平安咁走啦。我哋都可以向耶穌求啲份平安，信佢會赦我哋嘅罪，令我哋活出自由。主耶穌，多謝你俾我哋無比嘅慈愛，赦免我哋嘅罪，接納我哋。求你幫我哋打破羞恥同恐懼，唔怕人嘅目光，只要向你打開個心，使我哋更加信靠你。悔改之後，活出仁愛同憐憫。願我哋有你所賜嘅平安，同你一齊走在你愛嘅道路上。阿們。